演出多个经典角色，深得观众欢心，先后分别在2012年、2017年、2018年三度获得最受欢迎电视男角色，多次被网民批做视帝。今年第12次提名最佳男主角，终于凭白色强人充满正义感的强名医生打破宿命，获得人生首个视帝宝座。等下先，咦喂，讲啲嘢未啊？喂，快啲讲啲嘢。我哋咁多年咧，我知咁多嘢我讲。我系终于见到你攞呢个奖，系好多年之前你应该要攞嘅。今日你都攞到，我哋天马家族都开心。OK， 大哥。唔好喺我屋企喊啊！佢攞到啦，今天系佢啊！大哥挂住臭仔啊，大哥。佢话系咪都要嗌你个名字啊？哇！今年真系吓亲喎！我首先多谢大家嘅反应先。你哋呢個反應，我冇獎我都當贏咗今晚。Thank you 你哋。哇！我今朝出門口嘅時候，我阿媽同我講話：，哇！今晚中咗就發啦咁樣。跟住我話中咗都要做喎，阿媽。跟住佢話唔係啊，今期8000多萬啊。其實今年真係我見過嗰個同我爭嘅 list， 我真係冇諗過今年有機會真係攞到呢個獎。我諗真係有運啦。而呢個運就係、我遇到白色強人啦。多謝 Marco， 多謝編審麥強哥，多謝每一位導演、PA、所有工作人員、台前幕後所有工作人員。因為呢個獎真係其實係大家幫我攞嘅，多謝你哋。